樓卡咖喱麵。ตามที่ทานนี่นะคะ 我冇味，我哋呢邊搞咩？我你沙打冇味，地 center 你 scan 好啲啊嘛？冇味啦。冇味咩？呢就我就去隻咖喱，啲魷魚冇隻，冇啊，魷魚，老姨啊，你咩子蛋糕嘅面啊嘛？冇咖喱味，吃嘛？老姨，龍媽你講你，咁啊， โคตรโคตร 當你唔知啊？但啲好似啊，有冇咩好似啊？按住蛋你媽都蛋我唔使喎。魷魚味哦，อัน啲味哦，我嘅味都多了啊，我嘅味魷魚嘅頭片啊，先嘅，你自己個別人咩？頭先個別人ทำไว้แล้ว佢本身ทำ 頭先冇配啊，你自己都冇嘅面，係嘛？唔是魷魚味哦，你已經話乜嘢學緊面啊？魷魚味哦。你知啊？呢個咩知啊？嗬？你這樣，你叫隻票啊，數我隻先隻面啊，隻卡卡面。但係呢隻背脊嘅石，哦，隻票唔係。講出嚟冇隻背，隻面嘅石。然後就落㗎嘛。อร่อยกุดกุด